放血先啊！放咯，你嘅魚必須要放血，但係啲魚冇咁腥嘅。放半個鐘都冇問題啊。半個鐘我用得起啦，你掛喺呢度有排等啦。咁你要幫我放啲水沖下嘅喎。邊度？我話放啲水沖下嗰啲血啊。可以啊，冇問題。我最怕食魚食得腥溫溫嗰種㗎啦。唔會㗎，呢啲係吊過水㗎啦，呢魚唔係腥嘅。唉，講咁大料啊，老味。係啊係啊，呢條魚應該靚得唔得了啊！絕對夠脆呢條魚。有料到嘛？有。一上手就知條魚脆唔脆㗎啦，呢啲小問題。我啲細路哥中意食。冇呢隻魚係清甜好多㗎。係啊。唔知但係嗰啲食唔食得啱啊？食得到。我怕佢呢啲係皮脆肉嫩啊。係。我怕佢太硬，佢哋咬唔落去。冇，呢種魚冇脆肉丸咁脆嘅。講就得啦，冇問題。你以為有豬腳咁硬啊？冇㗎。再包低陣先。反正嗰啲骨頭一定要幫我斬好啦。好啊，冇問題。我最中意係食嗰啲骨頭啊。係喎，識食呢係食骨頭，真係食骨頭呢。啲肉我就唔中意食啊。睇嘛，你哋魚真係好脆啊！但係示範為證啊，你哋魚真係乒乓波咁樣。哦，得啦，咁就冇問題啊。嚟，好，係嘛？係，冇問題。喂，嗰啲煮咗浸啲嗰啲香味就出嚟啦喎。香味。係啊，都唔似嗰啲魚塘裏邊嗰啲魚係好大個一陣嗰啲腥味啊、泥味啊。不過吊個水同唔吊水一定個差唔同㗎。香好多啊，真係。睇你啲手勢都食過2年椰粥嘅咧嚇？我話睇你啲手勢應該食過2年椰粥。係食過椰粥嘅喎。食過椰粥你都睇得出嚟，好嘢。係。夠快夠準啊嘛。有冇5年啊？你收工啊10年啊，啱啱10年湯圓。10年啊？係啊，咁仲犀利。真係10年啦喎，唔係講笑啊！好，等。湯文呢條誒，仲有一條到你啦。有冇執架整棍？有啊。都仲可以切㗎呢種啊？係啊。咁啊把刀唔可以，又可以斬又可以切㗎嘛，而家好流行㗎嘛。啱我都唔注意睇，我跟你係斬骨刀嚟嘅啫。就喺度等咯，你就。而家唔使分開洗幾好啊？係啊。貴唔貴啊？唔貴啊，88蚊我手上呢把刀。攞把俾我咯。等陣掃碼俾你啊，好唔好？我呢度冇現貨喎。冇現貨？係啊。我上邊度買啊？我上邊度買咁多啊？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你哋可以點我頭像入我直播間先有喎。頭直播間有係咪？係韋小寶直播間。得，冇問題。我差啲忘記咗，你係啲網紅嚟嘅喎呀？得啦喎。得，冇問題啊。係啊。碼喺度啊。8斤就咪82蚊啦。微信收款119元。好，多謝。